啦。咁我哋頭嗰4年，我哋咧其實係好似正如我哋即係頭先牧師咁講，我哋好愛對方啊。但唔知點解我哋咧都係咧係為咗即係對方所講嘅話語，我哋咧不斷只有係唔係盛載對方嘅愛咯，係盛載對方嗰啲唔好嘅説話。我哋4年嚟咧一直咁樣咧係每次嗌交就一直咧咁係越嚟越多嗰個子彈啊！嗰個子彈就係對方嘅話，即係所講嗰啲負氣説話、啲情緒啊。咁好感恩咯！我上主之後咧，我同我太太啦一齊決志之後咧，咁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同我太太嗌交，咁正當我太太好大聲鬧嘅時候咧，我忍唔住，我即係我頂唔順，我話我嗰下我好想去爆，即係個 moment 要爆出嚟。我嗰下咧，我正想咧係即係對咗目標咧發動攻勢嗰下咧，唔知點解咧，我嗰下咧係我冇鬧我太太，我反而咧我就等我太太係咁講，係咁鬧。哇！嗰下咧，我覺得好舒服啊！唔知點解俾太太鬧咁舒服啊！嗰下咧真係好冧啊，仲係好窩心啊！咁後尾我先感受到原來咧，我以前咧我係做錯咗咩咧？我一味去盛載對方，盛載我太太所講嘅唔好嘅説話。但係嗰刻咧，我冇再盛載，因為咧我已經感受到主嘅愛，俾我嗰個盛載咧係好大基督嘅愛咧係澆灌喺我內心裏邊啊！我一直咁樣去聽我太太講。搞下我覺得哇，太太你鬧我真係好舒服啊！後尾跟住我聽我太太講之後，我同我太太講：太太啊，點啊？你鬧完我啊？頭先我知我做錯咗，我唔啱。原來就好簡單咋，原來咧嗌交係要兩個一齊去嗌㗎。我嗰下我心裏嗰數，原來耶穌基督愛係真係咁偉大。我就係嗰下好感恩，同埋咧我好感恩咧。今次我同我太太一齊咧去今年去日本去旅行啦。咁好開心啦！我哋即係之前我同我太太去旅行咧，我係抌低我太太又唔理佢㗎。但係今次咧，我哋日日都我哋每晚都去祈禱，每晚都係到最尾我太太翻嚟啦話：老公啊，我發夢咧，我都諗起咧，我去日本啊！我話真係好感恩。但係咧佢講句説話係話，但係發夢嘅時間咧係同我朋友去咯，唔係同你去。我嗰下咧，我先覺得原來係財德嘅婦人咧講嘢好有智慧嘅，將一切榮耀仲有歸俾主耶穌。